好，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High End 俱樂部。咁啊，今日咧，我同大家咧就嚟到呢個 Air Force Zero 嘅用家嘅屋企啊。點解會嚟到呢一度咧？最主要就係因為個屋主咧，我識咗好多年嘅朋友嚟㗎啦。咁我哋咧就一齊玩黑膠嘅。咁我記得咧，當其時咧，你一買黑膠盤嗰陣時咧，第一個就已經買 Air Force One 嘅，係嘛？當年咧，其實你咁即係喺 Air Force One 嗰個價位咧，咁即係咁多選擇，點解你會揀 Air Force One 呢個牌子咧？都係朋友介紹啦，係同埋佢口碑係幾好嘅。係咁同埋個 Air Force One 嘅時候，嗰外形咧係幾靚嘅。都係啊，係即係冇錯嘅，真係呢啲嗰個入屋指數係相當之高嘅。係冇錯。我一裝咗翻嚟嘅時候，屋企人啊、太太啊都覺得哇好靚喎呢件嘢。即係唔當佢唱盤咁用咧，當佢好似一個擺設咁咧，都覺得係靚嘅嚇。咁就嗰陣時佢凌志做代理啦，咁都俾個好價錢，咁同埋佢咧就有現貨啊嘛。佢哋真係快啊！你今日俾咗訂咧，聽日就送貨嚟㗎啦，即刻裝埋㗎啦。但係你到嗰陣時買嗰陣時，有冇留意佢嗰個即係佢嗰啲技術上嘅嘢，會唔會係吸引你嘅其中一個原因？嗱，嗰陣時就已經冇玩黑膠好多年啦，即係攞翻黑膠嚟玩咧，就唔係話特別留意佢裏邊嘅技術係點樣。但係純粹係以樣行先。係啊，同埋即係方便啊，同埋口碑啊。咁就覺得買佢都唔會錯得去邊啊。咁當然有 Air Force One 喎。係啦，咁後來用落咧就了解咗佢背後嗰個設計理念啊，同埋嗰個科技啊，使用啊，咁咧就覺得佢都係有所長嘅，即係有優先嘅地方嘅。因為你之後好快就已經佢一出咗 Premium 之後，跟住你就已經係嗰陣時換 Premium 咯，係啊，用咗個 One 大概1年到啦，咁佢就出 Premium。咁嗰陣時個凌志咧又有個好優惠嘅 trade-in 計劃嘅。咁佢唔係話將個舊嘅盤攞去日本嗰度升級，佢係可以嘅，當時係可以咁做嘅。但係佢係送一套新嘅，一 P 一機換一機，新機換舊機，咁補翻10零萬啦。咁我都覺得幾優惠啊，咁所以換。即係都比較少公司可以咁樣做啦，係嘛？嗰陣時個故事就係話，其實佢日本廠咧，因為每個地方啲代理咧都有啲溫喺度做陳列品嘅。咁所以佢每個代理有一個 quota， 有2-3部咧。就其實個目的係俾你將陳列品嗰個溫咧，就去升級做 1P。所以佢有個優惠價錢咧，就俾嗰啲代理。咁嗰陣時凌志咧就嚟咗3套嘅，咁我同我朋友都已經要咗1套。咁佢好快脆第3套亦都賣咗出去。但係1P係改善咗啲乜嘢？係 upgrade 咗啲乜嘢㗎？其實大部分嘅零件都換過晒㗎啦，雖然外表係差唔多，但係大部分嘅零件都唔同嘅。嗰個電路板啦、個摩打啦、個轉盤啦，就全部都upgrade 咗嘅。個 Peta 嗰啲有冇搞過？個 Peta 係 upgrade 咗嘅，唔同嘅。OK。你唔調轉得到㗎，你唔可以揾 One 嗰個 Peta 擺落去 1P 嗰度用唔到嘅。一定要去原廠嗰度搞嘅。佢根本係佢有少少分別嘅，車出嚟嗰個唔同嘅。嗱，個 spindle 都唔同啦，個 spindle 而家就跟翻嗰個有條彈簧㗎嘛。One 咧就冇彈簧嘅嗰個 spindle。One 係冇彈簧。係啦。即係而家呢個 Zero 嗰條。你見到佢彈下嗰條嘢就係由1P 開始有嘅。由1P 開始有嘅。係啦。因為上次我好彩啦，俾你捉咗上嚟幫手裝呢嚿嘢啦。咁所以我先知道呢嚿嘢咧，原來係好複雜，好複雜嘅。係啊。係嘛？講真，呢個 Air Force Zero 咧個價錢咧就真係都幾誇張啊！喺一個黑膠嘅唱盤嚟講，咁點解？因為其實 Air Force One P 咧就已經係一個好吸引個，即係無論個樣啦，或者係嗰個 performance 啦，其實就已經係即係依家現今嘅黑膠盤啦，佢都算係最即係去到最頂級。係啊，都係頂級盤嚟㗎啦，One P。
好即點解會又導致到你由一個最頂級嘅盤仲要去再 upgrade 一個再頂級啲嘅咧咁樣？其實一個長嘅故事嚟嘅。嗰陣時我用1P 嘅時候咧，就有時有啲問題就會過熱嘅。係。咁喺嗰啲即係講緊18年啦，18年喺 Hi-Fi Show 即係會展嘅 Hi-Fi Show 咧，我就見到嗰個設計師啦，阿西川先生。係。我同佢講話，喂，我嗰個1P 咧有時會過熱。係。咁佢好慷慨啊！佢話冇問題，我同你咧換過一個新嘅 power supply。換咗就冇事噶啦。係。咁嗰陣時係8月啦，啱啱我嗰即係9月咧，屋企就已經係 book 咗去日本玩。哦。咁我同佢講話，我9月過嚟東京喎，我攞埋嗰個 power supply 嚟同你換得唔得？佢話冇問題啊，你下個月攞過嚟日本，我同你換啦咁。哦。咁我9月去到個 Tactis 嘅 office 啦，好靚啊佢個 office。哦。啊，咁啊佢就俾嗰個Air Force Zero 嘅圖我睇喎。係。因為18年嗰陣。18年嘅9月。啊。嚇！跟住嗰陣時我都知佢設計緊個 Air Force Zero，我問佢話 Air Force Zero 你發展到點啊？咁佢話我就快整好㗎啦，我俾幅圖你睇下咁，咁就係咁樣嘅樣。哦。咁我話覺得哇係喎，好大部喎，好靚喎。啊。咁佢話嗱過多幾個月咧，我哋會正式嘅發布㗎啦咁。係係。咁我咪到19年嘅3月佢東京發布，我咪過去東京去睇佢發布會咯。係。啊，咁啊我亦都係覺得係非常之出色。咁嗰陣時其實都冇諗住買嘅，覺得哇真係都係好大部，亦都真係好貴。係啊係啊。嚇！咁但係又再諗下啊，即係呢啲嘢咧，就即係如果你中意嘅咧，就唔好太計較啦嚇。咁同埋亦都即係我一路有去過慕尼黑啦，有去過東京啦，又喺香港嘅 Hi-Fi 展我都見過啦。咁我其實有俾好多 feedback 佢㗎。係。我話呢啲嘢你不如呢度修飾下啦，嗰度條線你不如換下啦咁。係。咁喺佢嗰個發展過程入邊咧，我都俾咗好多意見。係。咁佢都有 take 嗰啲 advice 嘅。哦。咁先至去到而家呢個最後嘅階段。哦。即係所以變咗你就好似有份去參與。有份參與係啊，見證到佢即係成個生產嘅過程，一路發展嘅過程咯。即係由呢個設計藍圖開始，跟住就慢慢翻 tune 咁樣。係啊係啊。哦，咁但係而家裝咗喺度聽過咧，原來佢真係比嗰個1P咧係靚聲好多。係呢個咧就即係之前都冇預計，當然係會靚聲過1P啦。但係一般人會覺得1P咧都已經係去到好高嘅 level 啦。係啊係啊。咁但係仲有冇咁多進步嘅空間咧？咁原來都仲有喎。係嚇，咁所以就呢個黑膠技術咧，其實真係未到頂㗎。係嗱，而家1P咧，唔，呢個係話呢個 Zero 咧。嗯。我有份砌咧，我就知道佢點解會咁值咁嘅價錢。嗱，由你去講翻咧，佢究竟佢嗰個主要咧靚聲過1P咧，主要嗰幾點咧，其實係喺邊一 part 咧？係啊，價錢就好難比較啦，因為佢都係一個小生產數目，佢最多都係做40台。係。咁佢嗰個發展嘅費用都好貴。係。咁所以即係你當然啦，你話哇佢標價300幾萬。咁你睇下呢度邊一忽會有300幾萬咧？冇可能嘅。係。你買架波子都唔使300幾萬。係。咁但係你如果明白佢成個生產過程啊、設計啊，同埋佢投入嗰個資本咧，咁其實佢冇錢賺嘅。係。因為佢出得唔多。係啦，佢就係咁多，就係咁多部啦。係。咁佢嗰個主要嗰個好聲嘅元素咧，就幾樣嘢。係。最重要就係嗰個轉盤，即係個 Petta。係。個 Petta 咧總共咧120 kilo。係。5層好似一個蛋糕咁。係啦。咁其實佢所有 Air Force 嘅唱盤咧，都係由嗰個轉盤為嗰個設計軸心嘅，先有咗個轉盤先，然後再喺外邊咧就即係其他嘢配合佢。哦。One 又係咁 ，Air Force Two 啊，Air Force Three 啊，咁都係咁樣嘅。哦。咁而 Air Force One 嗰個轉盤咧，就係好似都係30 kilo、40 kilo 到嘅啫。係。而呢個係120 kilo，即係等於2倍、3倍咁重。係。咁你要做一個器材咧，去承托住一個咁重嘅轉盤，嗰個器材自然都要有翻咁大先得。係。咁嗰個轉盤重咗、大咗，咁自然個穩定性就強好多啦。靜好多啦。呢個盤咧，你一播出嚟聽咧，尤其是我聽開係1P咧，一聽 Zero 咧係靜好多嘅。係。嗰種靜嘅感覺咧係，即係你想象唔到啊。係。
好多時我落咗針咧，我以為冇落針啊，或者我以為嗰個 PM 咧係瞄咗，係，但係原來已經落咗針㗎啦，係，只不過音樂未開始嘅啫。哦，靜到咁樣。係啊，靜到你係唔覺佢係落咗針嘅。係。啊，咁就個轉盤啦。另外就係話嗰個叫做 upper platter，即係嗰個轉盤頂嗰一層，而家咧就係用咗 tungsten 嘅，即係用咗純鎢做嘅。係。純鎢嗰個轉盤咧係相當之好聲。嗯。啊，之前咧已經係用鈦㗎啦。我 One P 嘅時候係用鈦，鈦都好聲。係。但係鎢咧比鈦更好聲。係。啊。咁佢一塊鎢係佢呢個係 optional 俾你，即係有得俾你揀用㗎嘛。係啊，佢你可以配鈦嘅，係或者配鎢。係。咁我覺得買得 Zero 多數都會配Tungsten 都會配鎢㗎啦。但係如果呢一個即係佢一個 optional 呢一塊鎢呢塊嘢獨立幾多錢啊？如果佢嗱相差嗰個價錢咧，鎢同埋鈦咧就爭咗500萬yen。500萬yen啊？係啊，貴喎。係啊，即係20幾30萬嘅。係咯，淨係呢一塊咁薄身，哇！不過其實即係鎢就已經係好難車出嚟嘅一個物料嚟㗎啦。佢仲要車到係。鎢係好貴嘅，同埋咧你要做到咁薄咁平咧，咁大塊咧就比較難啲㗎，係。係咁，所以即係值翻咁嘅價錢嘅，當然。係啊，同埋佢始終個產量唔多啊嘛，因為。係。所以就係要會貴嘅。哦，但係呢個 pattern 咧，因為我幫佢砌嗰陣時咧，我見佢有好多層啊嘛，所以我成日話呢個係蛋糕嚟。係。係啊，呢個蛋糕咧，其實佢每一層咧嗰個用料係咪都係唔同？其實有3種用料咯，最底嗰層都係不鏽鋼啦，第2層而家嗰條黑嗰條帶動住嘅都係不鏽鋼，第3個呢個就係叫 gunmetal， gunmetal 即係銅嘅一種啦，即係紅銅啊咁樣，係啦，跟住再上一層第4層咧都係不鏽鋼，最頂嗰層薄薄地嘅咧就係鎢啦，就係鎢嚟嘅，係啦。跟住我上次聽你講就係話一着咗機嗰陣時，佢就會一次過有個泵一吸咪索死晒咁多嚿嘢係嘛？佢嗰5層咧係啊，就咁搭上去嘅啫，冇螺絲收住㗎。係。但係因為你貨碟嘅時候有個塞唇咧，就吸住嗰個唱片。係。咁佢會將嗰5層嘢咧都吸埋晒一齊，咁就 fuse 埋一齊咯。係，因為你嗰5層咧，我一陣間我補翻啲相俾大家睇下。嗰5層咧，其實每一個外圈咧都有浸膠喺度嘅，有個膠圈係啊，有個膠圈喺度嘅，我哋俾佢咧一吸到嗰陣時咧就啜死晒咁多層嘅蛋糕㗎啦。係啊，係嘛？咁除咗呢一個 pattern 之外咧，仲有冇其他嘅嘢係你覺得係即係靚聲嘅原因？嗱，仲另外第3樣，即係阿西村先生嘅設計，佢都有講嘅。其實佢喺個 presentation 都有講，就係佢呢個叫低重心設計。嚇！如果你大家有睇翻Air Force One 啊、One P 啊，或者係 Air Force Two 啊。都好啦，佢都係有個氣浮嘅波嘅，你撳下佢嗱，佢呢個係有喐動嘅。佢每一隻腳入邊咧有一個氣波喺度。哦，係啊。嚇，咁但係佢呢個氣波咧特登升高咗嘅，嚟到呢一度咁上下呢個 level 個氣波喺呢度。係。咁佢呢個 level 咧就啱啱同嗰個轉盤嗰個重心咧係差唔多係同一水平嘅。係。所以佢呢個叫低重心設計。哦。就唔同Air Force One 或者 One P 喎，你睇下 Air Force One P 咧，佢有3個波嘅啫，3個波係一個底嚟㗎。係即係喺個盤嗰度係喺個腳嗰度嘅，咁所以嗰個轉盤咧係高過佢嘅。係。咁如果你有擺動，因為你嗰個轉盤永遠都冇辦法絕對平衡㗎嘛。係。咁有啲即係西西啷啷嘅。咁你變咗如果浪高咗咧，咁佢咪揈下揈下咯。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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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嚇！咁如果佢個低重心個重心啱啱同個波差唔多咧，咁佢嗰個擺動個幅度咧係最低嘅。係最少嘅，係啦，太低又唔得啦，太低就會中擺。太低好似打千秋咁啦，嚇！如果你嗰個波升得太高，咁咪揈下揈下咯。咁所以佢呢個就係嗰個低重心嘅設計，就係其中同 Air Force One 最唔同嘅地方。哦，我見到你啦，我嗰次見到你喺度裝嗰陣時，你揸住。係啊，你見到有個波一擊佢上嚟嘅，就個波喺度，係啊。咁啊，喺度升起。咁所以你明白咗佢嘅設計理念咧，個轉盤有120 kilo 嘅時候咧，咁呢套嘢其實就唔太大嘅。係，甚至乎已經係做到最細㗎啦。係，嗱，你要擔得起嗰度咁重嘅轉盤，你係要有咁大棚嘢先至擔得起佢。翻咁下粗嘅物料先至可以擔得起啲100幾 kilo 嘅。係啊，咁同埋你要唔係淨係扶起，你要好穩固㗎嘛。
係嘛？因為你要俾佢好穩定嘅工作環境啊嘛。係。咁所以佢呢度4個腳咧，我哋一隻腳裝上去㗎啦，你見到咧，哇，好鬼大嚿啊！每一隻腳都好粗壯，每一隻腳咧都成5、6粒螺絲咁樣碼住喺嗰個底嗰度。係啊。咁啊，除咗呢一個之外啦，上次我見到個摩打咧就真係好靚好靚。係啊，摩打真係好靚。呢個摩打其實有啲咩特別咧？呢個摩打？呢個摩打就有講過咧，就係本來係做嗰啲開卷式錄音機嘅摩打嚟嘅。哦。係一個西德廠做嘅。哦。咁佢就話佢叫做12個鋪嘅蠟摩打。嗯。咁佢有3個 face。即係佢有12個極啦，12個極分開3組。咁其實即係等於3個摩打咧係連埋一齊，係一個摩打一個軸上邊。咁佢就用嗰個供電，就分開3組，每一組有100瓦嘅放大器，咁嚟推嗰個摩打。咁佢仲加埋一個氣浮 air bearing 喺上邊。咁所以佢就個穩定性相當之高。嗰個就推動力亦都好夠嘅。你要推動呢個咁嘅嘢200幾磅喎，係嘛？咁佢起動好快啊喎，即係由0去到33.3，唔係使好耐，就10零秒咁就得㗎啦。哦，OK，都算係即係都幾緊要㗎。即係你一拍咗 on 嗰陣時，佢10零秒就搞掂㗎。係啊。哦，即係呢度會睇到佢個轉嗰度咯，去到33咁樣。即係唔使等成分鐘嘅已經可以放得到、唱得到㗎。喂，真係好勁喎！因為你呢個 paddle 真係好重，好重㗎，係啊。係咯。好，咁啊，除咗係嗰個摩打，仲有啲咩係靚聲啊？我覺得就佢個基本設計就係咁㗎啦，個靚聲元素就喺晒度。係。你話有冇咩不滿？我不滿就係話佢即係啲日本仔設計咧，就純粹都係功能先決，就冇咩修飾咯。係。即係比較 plain 啲啦，你睇到同埋好似雜亂無章咁。嗰個招牌咧就整個金色嘅牌，但係嗰個底咧就銀色，係嘛，個身係黑色，咁啊變咗就即係可以統一啲嘅，其實就不過佢哋唔着重呢啲嘢嘅。係啦，嗱，如果全部整翻晒好似呢啲金啊或者玫瑰金啊，係啊，如果你整翻晒呢啲位，全部整翻晒呢啲。咁啊靚到！你如果係嗰啲意大利廠啊、歐洲廠啊，梗係花好多心機去裝飾佢，整到美輪美奐咁啦。不過咁樣又會貴好多啦，又再。不過我諗唔係嘅，我諗呢啲咧，我諗都係差唔多價錢嘅啫。就算你整到靚一靚都，已經係好貴啊，大佬300萬，係啦。咁就好啦，咁啊。講完啦，咁啊，今次你就都係用翻呢支係咩臂？你介紹埋。SAT 嘅9寸臂啦，係啊。哦，SAT 嘅9寸臂，咁今次粒頭係呢個係Autophone 嘅 MC Sentry。哦，MC Sentry。係啦。哦 ，OK，好啦，咁啊，今次唔講咁多啦，咁啊，介紹完呢個盤之後咧，我就聽下歌啦。好啦，咁啊，今集係咁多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